大家好，歡迎收睇勁爆消息。開始之前記得先點讚、訂閱同埋撳埋小鈴鐺。最近零售市場出現一單好受關注嘅新聞 ，Aeon 旗下嘅12蚊店宣布減價救市，睇落係好大動作，但係呢次減價似乎就唔係人人受落，甚至有唔少市民睇完覺得仲係貴，認為減幅根本唔夠喉，甚至話要7算先有吸引力喎。咁到底係日元匯率跌得唔夠快，定係香港零售業真係已經進入寒冬，面對網購大軍同埋港人北上消費嘅熱潮，呢啲傳統實體店仲有幾多生存空間？今集我哋就同大家一齊深度拆解成件事，睇下呢場減價風暴背後嘅真正含義，同埋香港零售業面臨嘅困局。近日大家可能都留意到，平時成日喺大型商場見到嘅 Living Plaza 同埋 Daiso Japan 最近宣布全線下調原價200日元或以上嘅商品價格。呢個消息一出，表面上睇落係消費者福音，但細心一諗，背後其實反映咗香港零售業嘅無奈同焦慮。今年之內呢啲店鋪已經有最少4間分店無聲無息咁執咗笠，名單包括屯門兆禧店、將軍澳坑口南豐廣場店、葵涌石梨店，仲有嚟緊要結業嘅荃灣麗城店。呢個結業潮話俾大家知，雖然品牌想透過減價嚟挽救人流同營業額，但係單靠減價呢一招，究竟係咪真係可以扭轉乾坤，保住分店唔再繼續減少，實在係一個好大嘅疑問，亦都值得大家深思呢個零售業嘅生態係咪已經徹底改變咗，定係單純嘅價格調整已經追唔上市場嘅變化？好多人會話日元匯率跌到落近40年嚟嘅低位，香港做緊生意嘅品牌點解唔一早減價呢？其實做生意從來唔係大家諗得咁簡單。雖然匯率係一個重要因素，但係零售商要考慮嘅仲有好多，包括物流、倉儲、鋪租同人工等營運開支。就算入貨成本因為匯率跌咗，其佢營運開支依然高企。翻查翻歷史資料，本港嘅12蚊店其實係由2000年嘅10元廣場演變而嚟，直到2011年，因為營運成本飆升，先至加價到12蚊，並改名做 Living Plaza。今次Aeon所謂嘅減價，只係針對200日元以上嘅貨品。嗰個最經典嘅起跳價12蚊，依然係硬崩崩咁維持喺度。呢個做法明顯係想喺守住利潤同競爭力之間攞個平衡。但係對於已經慣咗去日本旅行大肆掃貨嘅香港人嚟講，呢個減幅真係好難令人覺得有驚喜，亦解釋咗點解減價消息一出，社會反應會咁冷淡。記者喺現場採訪嗰陣，見到顧客嘅反應非常真實，大部分人都覺得減咗價之後依然係唔夠吸引。好似顧客梅先生咁，佢對於減價直頭覺得唔夠喉喎。佢嘅觀點好有代表性，覺得如果要真正吸引到消費者，起碼要減到去7算，即係每100日元兌7蚊港紙，先至叫做有誠意喎。事實上，依家坊間好多人去旅行或者揾代購，買入價可能仲平過呢個數。當消費者攞住個計算機計數，發現香港店鋪嘅零售價依然同外地差一大截，自然就冇乜衝動去消費。另一位顧客謝小姐亦都話，觀察到店內人流同平時週末其實冇乜分別，減價對佢嚟講影響唔大。呢種心理落差，正正就係呢類實體店最尷尬嘅地方。你減價，但人哋覺得你仲係賺緊暴利，呢種負面觀感一旦形成，想要挽回就相當困難，亦都反映咗消費者依家係幾咁精明。講到競爭對手，其實呢啲12蚊店面對嘅挑戰真係四面楚歌。以前大家冇得去旅行，呢類店鋪係揾日本小雜貨嘅唯一途徑，但依家日元匯率低，市民大條道理飛去日本買，甚至係上網揾代購，直接從日本郵寄返香港，成本隨時仲平過你喺香港鋪頭買。加上淘寶、拼多多呢啲網購平台發展得咁成熟，好多生活雜貨其實喺網上買幾蚊人仔都有交易，仲要直送到屋企樓下。實體店要負擔昂貴嘅租金，競爭力相比網購平台簡直係天壤之別。而且市場上除咗Aeon，仲有好多佢類型嘅家品店，好似 Donkey，亦都有好多專門做日本貨嘅精品店。市場已經嚴重飽和，當消費者嘅選擇多咗，佢哋就會變得更加挑剔。如果你的價錢同產品定位唔夠明確，消費者就會毫不猶豫咁將你踢出購物清單。呢個係一個殘酷但係絕對嘅市場定律，唔係一句減價就可以解決。經濟學者李兆波嘅分析一針見血，佢指出呢個減價策略係因為受到暑假遊日旺季同埋網店實體店雙重夾擊。其實大家都心知肚明，香港零售市場已經唔係以前嗰個可以隨便賺錢嘅地方。李兆波認為 Aeon 難免要出招下調價格，
否則對營業額更為不利。佢建議永旺應該參考當期嘅策略，甚至係要採取更進取嘅手法，即係執咗啲利潤低嘅分店，專注做大店或者係做更加高質素嘅營運模式，並且針對12蚊起跳價呢類貨品進一步減至8蒜，令到貨品更具吸引力。其實呢個建議雖然係好，但係執行起上嚟難度好高喎，因為香港嘅鋪租係一筆巨大嘅開支，你要維持大店，租金壓力就會倍增。如果你將成本轉嫁俾消費者，售價就會變得冇競爭力。如果你想靠薄利多銷，你需要極大嘅人流。如果個人流唔夠，你就係做緊虧本生意。呢種矛盾係所有香港實體零售商嘅死結，唔係一時三刻可以解決。另一方面，恒大市場學係講師恩輝嘅觀點，亦都好值得參考。佢提到永旺旗下兩間品牌嘅定位其實係好尷尬，佢哋既唔係完全走平民路線，因為有好多更平嘅網購選擇，亦都唔係走高檔路線，因為產品種類同質素始終有限。相對於佢強勁對手，好似 JH 真好城，又或者係東奇，佢哋嘅品牌形象就顯得模糊。真好城有深厚嘅社區網絡，而當期就成功建立咗日本狂歡購物嘅文化體驗。呢兩者都令到消費者有明確嘅理由去購物。但呢類12蚊店除咗平價之外，仲有咩特色呢？佢提到近年港人習慣在內地網購平台購物，甚至連二手交易平台閒魚也來港發展，為商場租金高企、實體店的營運壓力巨大、資金流不足。從京東去年收購佳寶超級市場可見端倪。永旺必須認真思考點樣喺呢個殘酷嘅市場入面揾出一條屬於自己嘅路，唔係嘅話，只會越嚟越難經營。其實講到底，成件事反映嘅係香港零售業嘅結構性問題。租金高企、人工上升，加上消費模式嘅轉變，呢三座大山壓住所有嘅零售商。過往我哋覺得12蚊店係一個穩賺不賠嘅生意，但係依家呢個模式已經玩唔轉喎。如果一個品牌唔可以提供獨特性或者不可替代嘅價值，咁佢只係一個可有可無嘅選擇。當經濟環境好嘅時候，大家唔介意多俾少少錢買方便，但當大家都要慳錢嘅時候，消費者就會變得特別精明，甚至係會為咗平幾蚊而走去遠啲嘅地方買嘢。有唔少網民提到，見到減價都冇興趣，話不如留返去日本先買喎。呢個心態其實反映咗依家香港人嘅消費習慣。過去幾年因為疫情原因，大家受困喺香港，焗住要喺本地消費。嗰陣時呢類店鋪可能仲有優勢，但係依家通關咗，大家隨時可以飛喎。加上日元匯率咁平，係一轉日本買嘅嘢，隨時平過香港一半有多。咁大家仲點解要喺香港買呢？呢種消費力嘅外流，對於香港嘅零售業嚟講係一個毀滅性嘅打擊，而且呢種趨勢係好難逆轉嘅。今次永旺宣布減價，或者係想展示佢哋有做嘢嘅態度，想話俾大家知佢哋係有跟隨市場趨勢去調整價格。但喺消費者眼中，呢個調整可能只係做 show，唔係真心想惠民。因為如果真心想惠民，點解唔將嗰個12蚊嘅起跳價都降埋呢？當然企業係要賺錢嘅，要佢哋犧牲利潤去打價格戰，本身就係一個冒險。但係當你面對住執笠嘅壓力同埋對手嘅進攻，你如果不夠狠心去大刀闊斧改革，最終可能只會被淘汰。對於未來嘅發展，我個人覺得呢類12蚊店如果要生存落去，一定要徹底轉型。單靠賣平價雜貨已經唔夠，佢哋需要引入更多獨家喺網上面揾唔到嘅產品，或者係創造一種令消費者覺得一定要嚟呢度買嘅理由。如果只係做一個普通嘅雜貨店，咁佢哋就同緊淘寶上面嗰啲幾蚊嘅賣家鬥喎，呢場仗係一定輸嘅。香港嘅鋪租咁貴，成本結構決定咗你冇辦法同網購平台鬥平價，所以唯一出路係提升產品價值。一個時代嘅結束，可能就係咁樣悄無聲息咁發生。曾經風靡一時嘅12蚊店，依家要靠執笠同減價嚟維持存在感，呢個係香港零售業嘅縮影。作為小市民，最緊要係睇清楚自己荷包，邊度平邊度好用就去邊度買，完全唔需要有咩心理負擔。多謝大家，今集嘅分析就去到呢度。唔知大家對於呢宗12蚊店減價兼執笠嘅新聞有啲咩睇法呢？歡迎喺留言區分享你嘅意見，我哋下次再見。